啊，咁啊連考網冇用㗎，你最緊識解啊嘛。我話咧，一氣啊，呢個咧就叫先天一氣，呢個咧就叫靈氣啊嘛。嗱，每人都有個靈氣。嗱，我而家同你講嘢，你又聽我講嘢。就係因為咧，你有個靈氣，我又有個靈氣，你有個靈氣，我有個靈氣。咁呢個靈氣咧，我哋咧就叫先天一氣，得唔得？但係呢種能量咧，佢咧就係開無嘅嚇，所以我哋話道自開無，產一氣啊嘛，係咪講㗎？道自開無就產呢個一氣，呢個叫先天一氣，變創一氣就生呢個咧叫做陰陽。陰同埋陽咧，不斷增加同埋減少啦。咁我哋咧就修行咧就要去和合。好啦，呢個身體。我哋呢個身體有三樣嘢嚇，我哋要令到佢咧重生埋脈槍。咁你就要修行啊嘛！你依家修行就係修去練你嗰個咧。先天一氣嘅，當你有先天一氣嘅時候咧，你啲癌細胞即刻變翻做正常嘅細胞，就已經一路向呢個啦。所以我哋話呢個一氣成真。影唔影到㗎？呢個藍色嘅筆影唔影到㗎？影到。哦，一氣成真，所有病，包括你呢個咧精神病啊，一氣成真係萬病消，所有嘅病。當你練到呢個先天一氣嘅時候咧，佢自己會醫好自己。原來每個人咧都有一個嘅自我恢復能力，自己醫好自己嘅能力。係喎，我頭先又唔記得撳個鬧鐘嗰一陣，講得太難啦！你幫師傅撳13分鐘。哇！一氣成真，萬病消。初生回復是無畏，有報嘅點啊？
一次咧，師傅睇下有啲字有冇寫錯。一氣成真萬病消，初心回復是無為。願立虔誠弘正道，性命關天不可違。咩意思咧？咁其實咧，呢個咧道字開無，省一氣啊嘛。我哋嘅靈氣又係萬物之靈咧，我哋嘅靈氣咧就要靠呢個叫先天一氣。我哋琴日講咗啊，我哋嘅身體有三樣嘢，呢個係有形嘅身體，仲有個無形嘅心同埋個靈性咯。知唔知啊？即係人係萬物之靈啊嘛，個靈性係最重要噶嘛。咁你靈性你點解去修行啊？靠個身體係修行。係啦，佢話本來面目在開空，我哋嘅真面目呢個係假嘅真面目，明白嘛？你嘅真面目啦，阿張睇，本來面目在開空，不生不滅靜定中，不生不滅靜定中。因為我哋嘅身體係三樣嘢組成嘅，知嘛？身心靈除咗身心靈咧，就父精、冇血、冇卵，冇卵，跟住咧有個靈魂嚟投胎，靈魂投胎。係啦。咁呢個三樣嘢咧，就叫做生兒和合，然後喺媽媽個肚10個月。然後咧，我哋就嚟呢個世界上啦。即係叫父精母卵加個靈魂嚟投胎。咁呢個靈魂咧就不斷喺度輪流轉。所以依家就要開啟你嘅靈性。所以咧，佢話咧，本來面目。即係將喺你啱咗你一瞓唔着，你就要打坐，不生不滅。係啊，我一瞓唔到我打坐。叻女。靜定真。你打坐先養到氣㗎，唔打坐都要養到真氣㗎。嗱，即係你學張睇下嚇。你想揾天天一氣咧，淨係經過打坐。即係真我無形方有常。其實咧，我哋靜在咧就要咧調翻轉，佢就眼觀鼻，鼻觀心，心觀丹田呢啲心法咧，
師傅會一步步教你嘅，個眼去觀察你嘅鼻，鼻去觀我哋嘅心，心去觀我哋嘅丹田，真係要有個時間，有個程序啊，反觀照見。轉功，好，唔該，其實呢四個嘅咧，師傅聽下睇有冇寫就本來面目。本來面目在虛空，不生不滅定靜定中，真我無形安有相，反觀照見作主公。係啦，咩叫主公就係你嘅靈性，呢個身體有生老病死啊嘛。你嘅靈性係冇生老病死嘅，但係個靈性係去控制你嘅身體。你之所以今日有呢個病，就係因為你前世嘅因果業力帶嚟嘅。我哋今世咧就要咧修行，去除呢個緣，將呢個病將佢咧消除到。但係你一定要咧練咗動功，你先靜到㗎。你唔練到冇動功，你靜邊係靜到啊？係嘛？你唔練到功，你坐喺度咧就叫枯坐啦。好似棵樹咁樣坐下咧，四個字啊，腰寒背縮啊，得頭得頸啊，知唔知啊？所以要練動功。動功練到咧，身體裏邊嘅經絡穴位暢通，所以你先可以坐而中，好似個金鐘咁，百風吹不動啊！你跟師傅讀坐而中，坐而中，立而從，立而從，即係企喺度好似青蟲咁樣，屯門咪有間青蟲觀嘅，佢點解叫青蟲觀啊？知唔知啊？多樹咯，梗唔係啦。原來咧，我哋中國人咧就好中意咧生樣嘢，叫做松樹、柏樹、竹樹、梅花、松竹梅穗荷生有啊嘛，因為松柏係長青噶嘛，知唔知啊？松柏梅。松竹梅，松竹梅柏，唔係松柏係一科嚟㗎嘛。哦，即係松樹、柏樹咧，佢咧就可以咧長青不老啊嘛。所以好似我同你講過一首偈㗎，善似青松，惡似花，讀啊！善似青松，惡似花，乍看眼前不言他。乍看眼前不言他，有人風霜以雪打，有人風霜而雪打，只見青松不見花，只見青松不見花。有冇教過你㗎？呢首偈要聽，有冇教過㗎？所以咧，松樹、竹樹、梅花啊嘛，以前咪有首歌梅花梅花，美男美男我愛他。梗唔係啦。梅花梅花滿天下。梅花滿天下，越令它越開花。聽過係嘛？即係話個梅花咧，佢就唔怕咧風霜雨雪打啊嘛。係嘛？所以你呢個病咧都係一種考驗嚟嘅。所以你要勤力練功啊！你要聽師傅話。50日未㗎？差唔多啦。係啦，所以咧一定要勤力啊！翻我要練啊，聽日教自己練功㗎啦。聽日師傅休息，你唔好嚟啊！師傅要休息㗎，聽日明唔明呢個道理啊？所以咧，我哋咧就要明呢個咧嗰個咧即係本來面目在虛空，
不生不滅，靜定中，即係要靜坐。靜坐咧係必須由動功開始。有冇聽過動極思靜啊？原來咧清者濁之源，動者係靜之堅，知唔知啊？即係你要練動功，要練靜功咧，練得好咧，你必須咧要有動功啊。佢係清潔嘅清，清者清嚟到濁咯，啊，清者濁之源，動者動功啊，靜嘅基礎，個基礎咧就必須由動功開始，動極佢先可以靜到落嚟啊嘛，明唔明呢個道理啊？動極思靜啊，所以一定要練動功先啊！一齊讀，一齊讀。天雲初來，天雲啊！天雲初來。讀下呢個係十週。呢啲未聽過啊唔錯，未睇過啊。係啊，呢啲咪好咯。呢啲咪上網嗰啲人有緣人睇下咯。嗯。你諗下，我哋每個人嚟呢個世界，係咪一無所有咁嚟啊？天雲初來。我阿媽叫阿雲啊。我阿媽叫阿雲啊。與人同有，與人同有，此之謂道。與人同德，此之謂德。呢個咧就係得失嘅得，呢個係道德嘅德，知唔知啊？兩個都係道德。天雲初來，與人同有，此之謂道；與人同德，此之謂德。所以一定要練動功先嚇，動靜有時。講咗嗰個時間，一年有12個月，一日12個時辰啊嘛，係嘛？人體有12條經絡啊嘛，咁啊經絡暢通呢個人就冇病冇痛咯，經絡閉塞呢個人咧就咩病都嚟啦。所以佢真教就係打通經絡穴位啊嘛，所以叫天雲初來，與人同有，此之謂道；與人同德，此之謂德。動靜有時，彷彿開空。呢個就係骨。原來開空咧就係宇宙嘅本體嚟嘅。叫做開空，即係開空係無限嘅喎。開空邊有限㗎？所以叫做咧33天，天外天。即係話天外有天，人外有人啊嘛。九霄雲外有神仙，係嘛？神仙本是凡人做，只是凡人自不堅。因為你要做神仙要經過10種考驗㗎，要10隻手指叫10考嘛，要考試㗎。你有冇考過會考㗎以前？
有只是凡人啊，志不堅啊，所以你要咁樣醫好佢啊，你一定要堅持堅定，係一定要做啊！你唔可以唔做啊！呢啲動工知道冇？超過13分鐘，熄咗佢。禮拜五再講。